我哋遇上大麻之後，上次講到師傅點睇？有奶食啦，咁啊肥仔水啦，飲完嗰餐糖尿，我呢個係棉花糖奶食。英國人係開心嘅，平時上到山都係頂呢個肺，抌低架車飲可樂。Fantastic, baby. Wow, fantastic, babe. Thailand energy drink，佢係食木瓜嚟㗎呢個。唔係呢個好似嗰咩巴唔番石榴嘢食啊！佢係食沙律包，呢個係咩嚟㗎？雞肉包，沙律包雞，但係食落好似叉燒包。同叉燒包嚟嘅。好撚酸啊！哇！ shit 我椰水果嚟。最嘆係咩啊？係隻狗。你買埋晒啲乜嘢？我唔知啊，我叫佢磨生果嚟喎，哇正喎，屌佢！哇！一買，哇咁酸嘅，所以我覺得我一定要捱到咧，你都要食一次啊！哇！呢個會唔會好啲㗎？哎呀！哇！呢個粉好味喎！呢個粉好味啊！我話咗㗎啦，要飲粉㗎。但係呢嚿嘢好唔掂喎！呢個粉係以前僆仔食媽咪嗰啲粉嚟嘅。係咯。呢啲揸通宵車啱食啊！食一粒即醒。你都唔係呢個勁咖啡喎。哇！即刻上電啊！嗰個有。Round two。我覺得嗰個女仔一人之極啊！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，到了人卻還沒多高興。怎麼近自己個支邊好搞笑啊佢。做狗真係好。好啦，走啦！哇，呢個位靚到呢個背景咁樣影。咁我哋而家落翻去應該40幾公里啦，咁踩兩個零鐘度。落咗5 km 度啦，咁啊開始有車，咁冇計咧，車咧大架同埋載重貨咧，佢哋真係唔可以落到我哋咁快。我哋啱啱咪行緊40-50啦，40-50落，咁而家可能20零。咁對車嚟講，咁都可以理解啊，因為真係急㗎。係。運載波真係高過車頭。係立，佢哋啲嘢搭到好高啊，所以咧好容易反㗎。覺得條路點啊？係嘛？即係就算佢去到咁高上山咧，都有唔少重型車經過咧，條路都唔真係爛嘅位置係好少啊。咁我哋陣間落咧，就一路轉到落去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師傅 good way，good Good ride。way 梗係 good way 啦，擺低晒我哋唔 good 咩？好啦，咁啊時間3:39係嘛而家3:20。3點零啦，還好啦，上到頂應該21啦。係上到頂係21，即係上到落到底係34咯。咁我哋南非朋友到咗酒店啊，喺泳池浸緊水，咁我哋 good 埋佢。睇下食咩？好啦，原來南非朋友咧已經食咗嘢啦。咁咧，黃師傅試塔燒
拍超街點啊？乾炒牛咁咧，我呢個咧讀個 menu 咧，完全兩樣嘢嚟㗎。我原本係想食嗰啲即係雞飯啦，出嚟變咗咁咩料啊？變咗椒鹽雞扒。賣師傅食晒汗啦已經，佢話呢個係喺泰國食過最辣嘅嘢喎。我都覺得咁我飲色素啦，啲師傅係飲係菠蘿。我呢個可接受，不過都係流緊鼻水。翻到嚟啦，咁啊南非朋友啊住正喺我側邊啦，咁啊我哋唞陣休息一下，咁啊出去食 dinner 啦。本身我哋準備食飯之後，突然間有隻貓行咗入間房度，咁吸貓我哋拎翻啊嘛。 Cat 先先，叫嘅 King Kong。咁啊，今日南非朋友又同我哋食 dinner 啦。咁啊，泰菜應該乜菜都有嘅。我哋睇咗 Google 個 menu。佢話要食菜，唔係屙唔到屎。唔係失誤啊！咁啊，佢問我要唔要辣啦，我話好少。之後咧，而家唔辣呢個，又唔酸又唔辣，失誤。但整體上都幾好食嘅。咁佢都會幫你 custom made order 啦，好似阿 Luke 咁樣，佢係食齋㗎，咁所以佢就會係變咗係用 jackfruit 啦同埋豆腐做咁啊，變個雞嘅咖喱。好唔好食啊，黃師傅？好食。咧，我呢餐食咗幾多？我哋嗌幾多碟嘢啊？910匹咋，即係200幾蚊港紙咋，4個人喎，未除喎，黐線嘅真係。香港啲嘢太貴，泰國啲嘢太平。好啦，咁啱啱大家見到隻貓咧，一路喺酒店等緊我咯，或者咁啱等緊我啦。之後咧，佢就跟住我入房啦。咁我估其實佢係酒店，即係一路喺酒店度住嘅流浪貓咯。咁我啊，俾咗水佢飲啦，但係佢唔飲水。好啦，咁佢聞緊我架單車。又一日啦，好好瞓，唔係其實唔好瞓，因為琴日請極都唔走，又唔係請極都唔走嘅，即係我開門俾佢，我以為佢會想走啊，點知唔係佢唔想走，之後咧咁啊OK 啦，喺度瞓啦，咁但係咧佢咧又行嚟行去啦，又搲我啲杯麵啦，又好嗲啦。因為我隻手放出嚟瞓咧，佢就係會咁啦，所以就
2點幾3點嗰陣，係咁同佢掙扎，咁同佢搏鬥，咁將佢搬去隔離床。唉，得意啊！不過真係。4號，我哋嚟到距離我哋酒店1分鐘單車距離嘅呢間 coffee shop， 黐線又係靚到爆啊！靚到爆咁啊！我哋等南非朋友，南非朋友再踩個長啲嘅訓練先，同我哋一齊踩咁啊！咁啊，唔講咁多，係有咩食先？呢度望出去咧，仲有一個牧場，有好靚嘅廁所。咁同埋又係嗰句啦，泰蘭嘅聖誕氣氛真係勁過香港好多。咁啊，南非朋友阿 Luke 啊，就話試下個航拍機喎，哇！好曬，有啲後悔嗰日冇戴太陽眼鏡，其實好笑呢個。咁啊，佢哋話見到有個 breakfast set A 同 set B 啦，之後咧就一樣，除咗隻蛋之外，有趣。完早餐啊，10點半到啦。呢個先係踩車啊嘛。係咯，我都覺。咁點啊？我哋今日咪踩去嗰個？係我哋喺拜呢度周圍踩下啦，咁個目的地咧係去睇下嗰個温泉啊，40K 度係嘛？31，即係來回60。係咯。咁啊入到鄉郊小路啊，咁啊都係啦，鄉郊小路，但係條路都係好靚，真係唔知點解香港啲路係咁爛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話車流量多啊嘛，咪爛咯。咁但係你又要諗下，人哋鄉郊小路真係條路講緊可能嗰個 maintenance 啊，嗰個頻率係好低嘅喎，都係咁靚喎條路。唉，咁我哋一路 keep 住一個輕鬆嘅 pacing 啦，今日睇唔到速度點而家應該行緊30度啦。係咁啊，少上山 rolling。咁啊，同埋冇乜形容詞啊，但係沿途風景好靚。踩咗33公里啦，個零鐘嚟到溫泉啊！真係有溫泉嘅喎，同埋真係有嗰啲嗰日硫磺味喎，好誇張喎呢個地方。
飲下嘢先啦。佢兩個行咗落去，咁咧睇嚟呢個地方咧係唔使收錢嘅喎。你仲斟100度入邊100度啊？黃石咁樣嘅咯係啊，喎，100度。成分表話俾你聽，哇！呢、個真係堅溫泉嚟喎咁樣。Oh my god, look at the kitten! Hi! 仲有貓。 Why are you hanging out at the hot spring? It must be hot here. 細隻佢，同隻鞋差唔多大啫，真係喎。咁原來咧做咗傻西瓜，點解冇？唔使收錢咧，因為太熱啦，你唔可以入去。但係咧，我見到咧中間有個盤喎，咁我覺得佢有個盤咧，就應該涼啲啦。好熱啊！我覺得我，因為啱啱一嚟到咧，我聞到烚蛋味，我心諗啲溫泉硫磺味應該同烚蛋味唔似喎。咁咧係因為呢度真係好多烚蛋，係原來嗰個阿叔嗰度咧係有賣烚蛋嘅 ，that's why。Oh fuck！ 哇！去苦行僧行溫泉啊！但我唔想隻腳濕立立，着翻對襪，着翻對鞋，所以都係算。